嗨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陽光普照啊，好似全日都冇落雨啊！咁而家夜晚啊，我出去買外賣啊，遇到件好人好事，今日食嘢肯定特別好味噶啦，同大家分享下。我可能心理有問題啦，我又唔係好中意叫嗰啲咩 Food Panda 啊嗰啲咁嘅外賣嘅，我真係如果要食外賣呢，真係自己揸架車出嚟買嘅。今日嚟咗呢度汝州街，呢度應該好似叫汝州街太子道啊，唔係應該汝州街界限街，佢前邊係界限街嚟嘅。咁啊諗起想食下啲雲吞麵啊、豬手麵啊咁樣，返屋企送下酒，咁啊嚟咗呢一間十大碗，又遇到一件事啊，咁我都幾開心嘅，咁啊同大家觀眾分享下。我揸架車嚟到呢個十大碗呢，咁啊喺正十大碗門口度停喺度啦。咁啊泊咗喺架車個隔離嗰度嘅，咁啊即係 double park。咁啊點知我哋買緊外賣嘅時候呢，嗰架車就個車主就喺十大碗食完麵出嚟就想開車走啦。咁我一見到我咪即刻話褪車俾佢啦。點知佢話唔使，佢話我技術好好嘅，我褪尾就得啦。佢真係咁樣講喎，我褪尾就得啦。我話唔好唔好，我褪翻俾你由頭走啦。咁我褪俾佢，跟住佢話哇好客氣，咁啊又仲沙冧俾我。仲話其實唔使麻煩啦，佢話你買嘢啦，我褪尾就得噶啦。所以大家做人你禮讓啲，你讓我，我讓你，大家人人為人人，包容啲，咁你話幾開心呢？可以做人呢，隨和啲，包容啲，開朗啲，出嚟啊生活啊食嘢都開心啲啊！嗱，睇隻豬手，兩隻啊，呢碗湯麵啊。如果嗌撈麵呢，就多啲麵嘅，不過唔好食咁飽啦，咁夜。呢隻唔細隻噶，啊，食俾大家睇下，睇下彈唔彈牙，睇下軟糯啊，定係硬骨嗰啲炆唔夠嗰啲。咁我一食啦，一啖咬落去，哇，真係軟糯嘅，好掂啊！開頭我睇佢嗰啲皮呢，哇，真係〜滑捋捋啊，完全冇爛冇破嘅。咁我諗住係咪會炆得唔夠腍呢？炆得腍呢，多數有時會爆開噶嘛啲皮。咁佢完全冇，咁我仲擔心驚會唔會好硬嗰隻。有啲人中意食嗰種啊，我中意食呢，當然唔好食到哇炆到霉晒爛晒咁啦。起碼我中意軟糯嗰隻啊，佢就係嗰隻啦。同埋大家去睇到嗰啲皮啊，滑捋捋，一啲金毛都冇嘅。我最怕有啲呢處理得唔好啊，仲有啲毛喺度黐住嘅呢。唉，真係我見到都個心理上都唔係好想食啊。咁佢呢個麵呢就 OK 噶啦，十大碗呢都好多人讚嘅。咁其實有人又話十大碗好，又有人話佢唔好。咁其實好多啲雲吞麵啊，出名嘅地方，麥文記啊、咩麥奀記啊、勝記啊，都有人話佢好，有人話佢唔好噶。唉，其實呢啲係冇得拗嘅，啱自己口味就得噶啦。嗱，我老婆個炸醬麵，佢炸醬麵係多過我㗎，佢個麵十大碗都係咁講嘅，所以佢分咗碗仔俾我。哇！我黐咗我老婆少少炸醬麵嚟食，哇！佢哋肉絲使唔使咁大嚿啊？呢嚿好似誇張咗啲喎，你炸醬麵嗰啲冇咁大嚿喎。唉，試下佢先。味都 OK 嘅，好大嚿啊！呢嚿我覺得大嚿一隻啦。咪咯，好多嚟睇下。邊咁多水？哇，好多肉絲喎，係喎。你嗰度都好多肉絲喎，佢嚿嚿係咪好大嚿啊？哇，係喎，好粗粒嘅喎，嚿嚿都。哇，我覺得太粗反而唔好食啊！個人口味啦，個人中意啦。佐敦就好食啲。佐敦度好食啲啊，即係麥文記啦，佢辣啲，佢呢度都 OK。麥文記就香，佢呢度帶甜，即係呢個就甜啲，個人口味嘅。有啲人中意呢啲嘅。麥文記嗰個辣啊，佢呢個微辣，麥文記嗰個都幾辣㗎，唔使辣嗰啲麥文記嗰個頂唔順㗎。呢個我覺得都 OK。所以真係各人口味啊！我老婆中意食麥文記嗰一隻炸醬麵，咁我都食過，係幾好食嘅。佢又比較辣，因為我哋食得辣啊。
同埋佢係比較香，冇咁甜嘅。咁啊呢度呢啲呢就比較甜嘅，呢啲根本我出去食好多炸醬麵呢，都係帶甜噶啦，都係偏甜噶啦。但係佢呢個甜度係可以嘅，總好啲可以食落去，哇！甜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咁我唯一批評佢呢，就係呢隻，佢嗰啲肉啊、肉絲啊切得比較乸西啲，有啲係大嚿，有啲係三角形，有啲係正方形得嚟長長地嗰啲。咁就唔係切到好似絲咁嘅，而且冇筍絲啊佢，咁啊呢個比較失色啲啦。哇！真係食到而家都仲有啊啲肉，幾粗碌，哎呀，條條都咁粗碌嘅。仲有一個雲吞魚蛋麵啊！雲吞我食過好多次㗎啦，其實佢呢啲豬手麵啊、炸醬麵好多我都食過好多次㗎啦。係魚蛋麵好似少食啲。就冇乜人提佢魚蛋得唔得啊？雲吞就好多都話佢得㗎啦，又試下啦。不過夾落去好似都係嗱，哎呀都彈下彈下，係啊。好咬啖先，嗱佢真係彈牙嗰隻嚟嘅。嗱我覺得佢真係好標準啊。有啲咧就彈牙得嚟硬嘅，即係好似話好實嗰種啊。有啲就好似棉花糖啊，又唔好話棉花糖咁誇張啦，即係我形容佢啊，嗰啲好似就鬆化得滯、鬆軟得滯，佢係真係啱啱好，係嘛？最緊要就係有味道啊嘛，係嘛？有啲魚味啊嘛 ，OK 㗎，佢魚蛋都唔差，真係嚟呢度食咧，即係基本雲吞水餃魚蛋都可以嘅，德昌。如果我講話，德昌佢如果出咗名，啲人習慣咗食。而家佢用嗰個湯，佢係豬骨湯嚟嘅，好似唔係用呢啲大地魚湯嘅。如果我中意食，我中意食呢一隻魚蛋多啲喎，有啲咬口喎。我中意食呢度呢間10大碗呢個魚蛋喎。如果兩者比較，德昌都可以，但係即係佢嗰個味精湯，嗰個味精水其實都幾鹹幾剩嘅，但係就你。即係食落去真係佢嗰個湯係有啲好似食你上癮咁嘅。烏龍城德昌魚蛋就好出名㗎啦，如果假期就排晒隊嘅。佢個湯底咧就好多人中意飲嘅，因為其實好鹹好惹味，但係咁我聽佢哋講啦，啲伙計講就係用豬骨同埋啲魚去熬製嘅。咁但係我飲落去咧都幾鹹嘅，但係間唔中都好似上癮咁樣，都會呷翻幾啖嘅。咁啊各有各特色啦，我都係講一句，最要啱自己口味嚇。百家中百客啊，係咪咁樣講啊？唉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咁啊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，生活愉快，拜拜。好香啊，好重大地魚味啊，好正。佢雲吞啊，好多都讚話好噶啦，當然亦有人彈，唉。其實而家香港最出名嗰啲雲吞麵鋪啊，雲吞麵家，邊一間冇人讚，邊一間冇人彈呢？唉，最緊要自己啱口味啊！